我咪阿芳姨咯。我最中意就係拼布，我最中意係依個花花，因為事關好似人咧，我諗個 idea 咧，諗係好似阿梵高啊，佢畫緊嗰幅向日葵嚟嘅嗬。佢就叫圈圈嗨，我先生執翻嚟嘅，我老公執翻嚟嘅，佢係貓 B B 嚟嘅，飲奶㗎。咁啊執翻嚟養到而家成20歲啦。我同我識我先生嗰時都成40歲啦，心靈上啊，同埋精神嘅支柱啊，佢支撐住我㗎咋。因為我事關由細到大冇人關心、冇人愛、冇人錫啊。我一啲都唔開心嘅童年，我知道自己係一個俾人養嘅，我唔想再冇人要我啊咁咯。21年啊，佢太突然啦，只一走就走啦，所以嗰種心情難以形容啊，生無可戀啊。係，我係 Winky， 我係 HSBC 嘅員工。我哋呢一個計劃啦，其實係配對義工同埋長者啦，就幫佢完成個夢想。咁到佢先生走咗之後，我再見佢嘅時候咧，都瘦咗，可能都10幾磅啦。咁但係當我哋探完佢話要走嘅時候咧，佢就好似想喊咁樣樣。咁嗰刻我自己都好心痛嘅。點解即係一個老人家去到年紀咁大，仲去經歷呢啲嘢咧？咁我就好想同佢一齊行呢條路，就並唔係講緊我完成一個 program 嚟到去睇。我哋出去深水埗買咩好啊？買線啦，仲有咧？如果有新牛仔布，想買牛仔布，啲新啲嘅，你太舊喎。好啊，我哋去買嗰啲啊。平我買啊，貴唔好買啊。幾好啊！呢個都，但係嚟到黃係啊，黃大仙啦，深水埗咯，深水埗啦。得3個名。咁我哋後尾拉佢出嚟，有啲唔同嘅手工藝嘅工作，令到佢可以豐富佢嘅日常嘅節目啦。咁我覺得由嗰時佢就慢慢開始好轉啦。佢咧就有一個比較內向孤僻嘅人，我覺得佢而家咧就係好似一個好開朗嘅人，好容易分享。咁唔單止連佢，連隻貓都改變咗，因為同主人一樣嘅。之前咧匿埋嘅，係咪啊？圈匿埋嘅，而家咧有人嚟咧就會出嚟噶啦。見到一個人由一個低谷裏邊行出嚟咧，真係唔容易。其實嗰個同行嘅關係咧，就可以幫助到一個人去建立翻佢自己，俾佢勇氣繼續去行前面嘅路。而家變咗佢好似係我親人咁啊！佢媽咪又嚟過我屋企，個朋友又嚟我屋企。一個人又要人關心嘅，零舍唔同咯。即係起碼呢個世界唔會遺忘佢啊嘛！呢個餘生仲有咁多人關心我，好滿足啦〜